試到時喎，40蚊啦嚇，廿三加17啊！唔睇起骨啦，你睇起骨，这就叫专业。我唔要魚，可唔可以幫加工㗎？可以啊，加工咩啊？你魚檔幫我整個雞得唔得？哦，咩？買雞唔煮斬雞嘅？自己屋企劏我唔係買㗎，公雞冇刀斬啊？斬到個散喎。唔係啊，咁硬啦，圍廠未開喎，都未曾開就切到手喎，開咗啊？開咗佢啊，幫我斬碎啊，哦，俾翻錢你啊老細，唔使，夠簡單嘅斬雞。好簡單嘅咩？係啊，兩三刀問題。點好意思啊？我係蒸嘅6蚊啊。攞嚟蒸個，幫我斬晒快啲喎。快啲啊！而家屋企養嗰啲瘦身雞喎。哦。你電腦隻俾我先食。有冇㗎？係咪買隻俾我先食啊？係啊呢邊啊？我要幫我拆骨嘅喎。得啦得啦，呢邊啊？你幫我放埋得啦。幾個錢喎？你劏魚嘅仲識劏雞嘅？乜都識，劏雞劏鴨，劏雞劏鴨啊！過年過節啊都係劏㗎啦，係咪啊？你過年過節都劏雞都係自己劏嘅喎。係啊，唔通我真係俾人劏啊？你都識話自己劏雞啦喺屋企，不過問你得手啫。試到醒喎。 40蚊啦嚇，廿三加17啊！唔睇起骨啦？你睇起骨？識啊？你睇起埋骨嘅喎。起骨啊？唔係我點食啊？打邊爐？打邊爐得啊。其實根本40元。打邊爐幾9火啦，咁就開出嚟啦。我就知道你劏魚識起毛骨啫，你劏雞都識起毛骨。我都識啲啦嘛，廚房出身㗎。呢度可以得㗎。你一個劏魚嘅，你搶埋人哋啲劏雞嘅生意唔到嘅喎。唔係，我又唔買雞，邊度買搶生意啊？多條。唔好啊！雞鑊啊？雞鑊我係打煲湯咪得雞鑊啊？呢啲瘦雞用嚟打邊爐得唔得㗎？得㗎，滑啲啊！二路費套啊，今日有啊！你整啊！我成日嚟你呢度買魚啫，知道你起毛骨啫。你雞都可以起毛骨，羊都可以起啊，得唔得啊？羊都可以起。有冇搞錯啊你啊？雞又唔起咯，冇起啦。呢個唔起啊，呢個唔起啊，起。點啊？起埋骨㗎喎。冇啦，都揾少少。冇啊。冇話啲啊？邊個骨嚟㗎？哇！即係一啲骨都冇㗎啦喎。啊。你以前拜邊個為師啊？喂，講出嚟都唔信。乜嘢？乜嘢都識嘅？我哋識啲啦，都係瞓石。劏雞嗰啲都冇你啲刀工喎，仲識起毛骨吞龜啲都唔識起啊！劏雞你唔識起毛骨？唔識嘅。邊㗎？切片啊？切片啊！我斬咗啲豆片。我斬咗雞殼先，有冇斬啊？咩啊？斬埋佢。呢係蒸嘛？呢個板餐有啲大喎，你一個劏魚嘅，你識起劏嗰啲雞嘅毛骨。我都識啲，揾食㗎嘛出去。蛋撈都好㗎啦，切片切唔到喎。嗱，
好黐啊！我斬住兩啊！好，同埋打邊爐一樣好食啊！因為佢都唔似得嗰啲雞皮，啲雞皮好韌啊！我想攞過嚟幫你，叫你幫斬下嘅，點知你識起毛瓜。啊，打邊爐，打邊爐啊！哇撈你話撈味我睇你呢張當起毛瓜起得好撚勁喎，啊！係咪好利啊？係啊，好嚟㗎，係揩到手都仲犀利過你啲手啊！梗係要小心啲喎。係啊，等我俾翻張翻去家用啦。得啦。呢個有得買啊？呢包啊？有冇隻布巾？一模一樣啊！你仲係網紅㗎？下次慢慢玩啫。俾翻間翻俾你啊！唔得，簡單啦，不條。下次有啲咩難度嘅，我幫你整完，搞掂佢。呢嘢都得，得㗎，免費㗎。免費啊！好啊，多謝你老細。好啊，小黃視頻，等待關注哦，謝謝。知道時候喎。 40蚊啦嚇，然後參加17啊。唔使起骨啦。你識起骨？这就叫专业。我唔要魚，可唔可以幫加工㗎？可以啊，加工咩啊？你魚檔幫我燉個雞得啊？哦。咩？買雞唔煮斬雞嘅？自己屋企劏喎，唔係買㗎。公雞冇刀斬啊？斬到個散喎。唔係啊，咁硬啊！我哋早未開喎。都未曾開就切到手喎。我哋開咗啊！開咗佢啊，幫我斬碎啊！俾翻錢你啊，老細。唔使，夠簡單啊斬雞。好簡單嘅咩？係啊，2分刀問題。點好意思啊？唔好意思嘅我哋蒸係6蚊啊。攞嚟蒸個，幫我斬晒快啲喎。快啲啊！自己屋企養啲瘦身雞喎。哦。電腦隻俾我先食。有冇㗎？係咪買隻俾我先食啊？係啊。呢邊啊？我要幫我拆骨嘅喎。得啦得啦。呢邊啊？你幫我放埋得啦。幾多錢喎？食湯魚嘅仲食湯雞嘅。乜都食，湯雞湯鴨。湯雞湯鴨啊，過年過節啊都係湯㗎啦，係咪啊？你過年過節都湯雞都係自己湯喎。係啊，唔通我真係俾人湯啊？你都識話自己湯雞啦嚇，屋企。不過問你失手啫。知道時候喎。 40蚊啦嚇，然後參加17啊。唔使起骨啦？你識起骨？識㗎。起骨起埋骨嘅喎。起骨啊？唔係我點食㗎？打邊爐？打邊爐得啊。其實收款40元。打邊爐9款啦，咁就開出嚟啦。我就知道你湯魚識起毛骨啫，你湯雞都識起毛骨。乜都識啲啦嘛，廚房出身㗎。你一個湯魚嘅，你搶埋人哋啲湯雞嘅生意唔好嘅喎。唔係，我又唔買雞，出嚟買搶生意啊！多啲啊。唔好啊。雞殼啊！雞殼我係打煲湯咪得雞殼啊！呢啲瘦雞用嚟打邊爐得唔得㗎？得㗎，滑啲㗎。二路費號啊，今日有啊。你整啊！我成日嚟你呢度買魚啫，知道你起毛骨啫。你雞都可以起毛骨，羊都可以起啊，得唔得啊？羊都可以起。有冇搞錯啊你啊？雞嘢唔起咯，冇起啦。呢個唔起啊，呢個唔起啊，起。點啊？起埋骨㗎喎。冇啦，都少少。好啊，我話先啊。邊個骨嚟㗎？哇！即係一啲骨都冇㗎啦喎。啊。你以前拜邊個為師啊？喂，講出嚟都唔信。乜嘢？乜嘢都識嘅？我哋識啲啦，真係瞓石。
湯龜嗰啲都冇你啲刀工喎，仲識起無骨吞龜啲都唔識起啊！湯龜唔識係咪哇？識嘅，每次都不是对的大学。切片啊？切片咯，冇斬佢啲豆片，冇斬啲雞我先，有冇斬啊？咩啊？斬埋佢。呢隻係蒸嘛？呢個板叉有啲大喎，你一個湯魚嘅，你識起湯嗰啲雞嘅無骨。我都識啲，混食噶嘛都去。蛋撈都好㗎啦，切片切唔到佢。嗱，好黐啊！我斬條量啊！好，喂，打邊爐一樣好食啊！因為佢都唔似得嗰啲雞皮，啲雞皮好韌啊！我想攞過嚟幫你，叫你幫斬下啫，點知你識起無骨。啊，打邊爐，打邊爐啊！哇，撈味，我睇你呢張湯起無骨起得好撚勁喎，啊，係咪好利啊？係啊，好嚟㗎，揩到手仲犀利過你啲手啊！梗係要小心啲喎。係啊，等我俾翻張翻去家用啊！得㗎，呢個包有得賣啊！呢包啊，有隻布巾，一模一樣啊！你仲係網紅㗎？下次慢慢玩啫，俾翻加翻俾你啊！唔使簡單啦嗰條，下次有啲咩難度嘅，我幫你整條，搞掂佢，咩嘢都得，得㗎，免費㗎。免費啊！好啊，多謝你老細。好，小黃視頻，等下關注哦，謝謝。知道寫喎。 40分鐘好，2、3加17啦。唔使起骨啦，你識起骨？这个就叫专业。我唔要魚，可唔可以幫加工㗎？可以啊，加工咩啊？你移當嗰個大殼雞得唔得？哦，咁樣買雞唔止斬雞嘅，自己屋企劏喎，唔係買㗎。當雞冇刀斬啊？斬到個省喎。唔係啊，咁硬啦，圍廠未開喎，都未曾開就切到省喎。喂，開咗啊？開咗佢啊，幫我斬碎啊！俾翻錢你啊，老細。唔使，夠簡單斬雞。好簡單嘅咩？係啊，兩三刀問題。點好意思啊？冇嘅。我係蒸嘅6蚊啊。攞嚟蒸個，幫我斬晒快啲喎。快啲啊！自己屋企養嗰啲瘦身雞喎。哦。有電腦隻俾我試試。有冇㗎？係咪買隻俾我試試啊？係啊。呢邊啊？哎，我要幫我拆骨嘅喎。得啦得啦。呢邊啊？你幫我放埋得啦。幾多錢喎？隻湯魚嘅做隻湯雞嘅。乜都識，湯雞湯鴨，湯雞湯鴨啊，過年過節啊都係湯㗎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過年過節都湯雞都係自己湯嘅喎。係啊，唔通我都係俾人湯啊？你都識話自己湯雞啦嚇，OK，不過咪你失手啫。知道醒喎。 40分鐘好，2、3加17啦。唔使起骨啦，你識起骨？識㗎。我起埋骨嘅喎。起骨啊？唔係攞點食㗎？打邊爐？打邊爐就得啊。你隻生活非常遠。打邊爐啲9火啦，咁就開出嚟啦。我就知道你湯魚識起無骨啫，你湯雞都識起無骨。乜都識啲啦嘛，廚房出身㗎。呢度開燈㗎。你一個湯魚嘅，你搶埋人哋啲湯雞嘅生意唔好嘅喎。唔係，我又唔買雞，出嚟買搶生意啊！哦，都跳。唔通啊？雞殼啊？
我係打煲湯咪得雞喎，呢啲瘦雞用嚟打邊爐得㗎？得㗎滑啲啊！龍葵糖啊，có mấy giọng à? Linh Tiên á. 我成日嚟呢度買魚啫，知道你起無骨啫，你雞都可以起無骨，羊都可以起啊，得唔得啊？羊都可以起，有冇搞錯啊你啊？雞嘢唔起咯，冇起啦。呢個唔起啊，呢個唔起啊，起點啊？起埋骨㗎咯喎，冇啦，多翻少少，喎，好啊啲啊，邊個骨嚟㗎？哇，即係一啲骨都冇㗎啦喎。啊。你以前拜邊個為師啊？喂，講出嚟都唔信。乜嘢？乜嘢都識嘅？佢識啲啦，真係瞓醒。湯龜嗰啲都冇你啲刀工喎，仲識起無骨吞龜啲都唔識起啊！湯龜你唔識係咪哇？識啊！每次都不是对的大学。切片啊？切片啊！我斬你啲豆片。我斬啲雞我先，要唔要斬啊？咩？斬埋佢。呢隻係蒸嘛？呢個反差有啲大喎。你一個湯魚嘅，你即係起湯嗰啲雞嘅無骨。我都識啲，混食㗎嘛都去。打撈都好㗎啦，切片切唔到佢。好黐啊！我斬條條嘛。好。同埋打邊爐一樣好食啊，因為佢都唔似得嗰啲雞皮，啲雞皮好韌啊！我想攞過嚟幫你，叫你幫斬下啫，點知你真係起無骨。啊，打邊爐，打邊爐啊！哇撈味！我睇你呢張兜起無骨起得好撚勁喎，係咪好利啊？係啊，好利㗎，係到手用犀利過你啲手啊！真係要小心啲喎。等我俾翻張包家用啦。得啊，呢個包有得賣啊？呢包啊？有冇隻布巾？一模一樣啊！你仲係網紅㗎？下次慢慢玩啫。俾翻間翻俾你啊！得，簡單啦嗰條。下次有啲咩難度嘅，幫你整完，搞掂啦。呢樣都得，得㗎，免費㗎。免費啊！好啊，多謝你老細。好啊，小黃視頻，點讚關注哦，謝謝。錢到成喎。 40蚊啦嚇，廿三加17啊！唔睇起骨啦？你睇起骨？这个就叫专业。我唔要魚，可唔可以幫加工㗎？可以啊，加工咩啊？你移檔幫我斬個雞得啊？哦。咁樣買雞唔止斬雞嘅？自己屋企劏我唔係買㗎。屋企冇刀斬啊？斬到個省喎。咁硬啦，圍廠未開喎。 都未曾開就切到手喎。喂，開咗佢啊！開咗佢啊！幫我斬碎啊！哦，俾翻錢你啊，老細。唔使，夠簡單斬雞。好簡單嘅咩？係啊，兩三刀問題。點好意思啊！我係蒸係6蚊啊。攞嚟蒸個，幫我斬晒快啲喎。快啲啊！ 而家屋企養嗰啲瘦身雞喎。哦。有啲好隻俾我試試。有冇㗎？係咪買隻俾我試試啊？係啊。呢邊啊？我要幫我拆骨嘅喎。得啦得啦。呢邊啊？你幫我放埋得啦。幾多錢喎？你湯魚嘅仲識湯雞嘅。乜都識，湯雞湯鴨。湯雞湯鴨啊，固然會節啊，都係湯㗎啦，係咪啊？
你過年過節都湯雞都係自己湯嘅喎。係啊，唔通我真係俾人劏啊？你先話自己劏雞啦嚇，OK。不過咪你得手啫。錢就醒喎。你手快啲好，兩三個出嚟。唔睇起骨啦？你睇起骨，識啊？我睇埋骨嘅喎。起骨啊？唔係攞點食啊？打邊爐？打邊爐就得啊。你隻身非常短，打邊爐啲講火啦，咁就開出嚟啦。我就知道你湯意識起無骨啫，你湯雞都識起無骨。乜都識啲啦嘛，廚房出身㗎。呢度開燈㗎。你一個湯魚嘅，你搶埋人哋啲湯雞嘅生意唔好嘅喎。唔係，我又唔買雞，邊人買搶生意啊？哦，多啲啊。唔好啊。雞鑊啊？係啊，鹹腰肥喎。雞鑊我係打煲湯咪得雞鑊啊？呢啲瘦雞用嚟打邊爐得唔得㗎？雞啊！得㗎，滑啲啊！二龍肺糖啊，今晚有啊。你整啊！我成日嚟呢度買魚啫，知道你起無骨啫。你雞都可以起無骨，羊都可以起啊，得唔得啊？羊都可以起，有冇搞錯啊你啊？雞嘢唔起咯，冇起啦。呢個唔起啊，呢個唔起啊，起點啊？起埋骨㗎喎，冇啦，都分少少。冇啦，好玩啲啊！邊個骨嚟㗎？哇，即係一啲骨都冇㗎啦喎。啊，你以前拜邊個為師啊？喂，講出嚟都唔信，乜嘢乜嘢都識嘅？都係識啲啦，真係瞓石。湯雞嗰啲都冇你啲刀鋒喎，仲識起無骨吞雞啲都唔識起啊！湯雞你唔識係咪啊？識嘅，你隻身非常單元，切片啊？切片咯，我斬斬啲豆片，我斬啲雞殼先，有冇斬啊？咩？斬埋佢。呢隻係蒸嘛？呢個反差有啲大喎，你一個湯魚嘅，你即係起湯嗰啲雞嘅無骨。我都識啲，混食㗎嘛出去。打窿都好過啦，切片切唔到我啲。嗱，好黐啊！我斬條兩啊！好，同埋打邊爐一樣好食啊！不過佢都唔似得嗰啲雞皮，啲雞皮好韌啊！我想攞過嚟幫你，叫你幫斬下啫，點知你真係起無骨。啊，打邊爐，打邊爐啊！翻撈你翻撈味，我睇你呢張兜起無骨起得好撚勁喎，嗱，係咪好利啊？係啊，好嚟㗎，揩到手仲犀利過你啲手啊！梗係要小心啲喎。係啊，等我俾翻張翻去家用啊！得啦，呢個有得賣啊？呢包啊，有冇隻布巾？一模一樣啊！你仲係網紅㗎？下次份玩玩啫，俾翻交翻俾你啊！唔使簡單啦嗰條，下次有啲咩難度嘅，我幫你整完，搞掂佢，呢樣都得，得㗎，免費嘅。免費啊！好啊，多謝你老細。好啊，喜歡视频，點讚關注哦，謝謝。